Hello，好多人咧都問其實天灸係咩嚟㗎？其實天灸咧就係中醫嘅傳統智慧嚟嘅喎，最主要嘅作用咧可以咧溫通我哋嘅身體，補陽氣，令到我哋咧個免疫力提高，冇咁容易感冒。我哋會揀選五運六氣入面嘅日子，夏天最熱嗰幾日同埋冬天最凍嗰幾日咧，去幫大家貼天灸嘅。咁天灸嘅材料咧就包括有細辛啦、肉桂、圓胡、附子、麻黃、丁香、芥子等等嘅溫通中藥。然之後咧，我一陣間會展示俾大家睇嗰個製作過程。其實咧貼天灸咧最好就係唔使食苦藥，就咁貼喺皮膚嘅穴位，大約30分鐘就可以搣咗佢㗎啦。咁我哋咧將天灸磨粉之後咧，就會形成咗呢啲天灸粉啦。咁我哋咧就會加適當嘅份量入去喎。而家我哋就首先製作啦。磨成嘅薑汁咧就可以加落去啦。哇，好香啊！因為好多人都皮膚敏感啊，所以咧我咧會咧再加少少人參精華入去嘅，同埋幫助咧吸收，令到呢個皮膚冇咁容易敏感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準備咗啲天灸貼嘅。咁而家好好㗎，其實咧佢已經咧砌好咗一個圓形俾我哋㗎。咁通常咧小朋友咧就會再細少少嘅，呢個係一個大人嘅份量。跟住我哋就可以準備貼㗎啦。